梁國雄議員。主席，咁當然係所有嘅嘢都係要因時制宜啦。因為其實司法部門係冇人監察佢嘅，大家都明白啦，要靠佢自己去自律嘅。咁當然喺唔同嘅國家制度裏邊咧，都會對一啲影響非常之深嘅法官咧係有一個即係質詢啊，或者係你委託咗某一啲人咧，可以否決佢嘅委任。咁香港就而家呢個制度咧都未成立，係咪？你美國嘅總統你去即係委任啲最高嘅法官嘅時候，咁個國會都可以制衡佢嘅。咁自然咧，其實香港而家有個問題咧，我自己好坦白咁講，就係司法嘅獨立咧受到呢一個質疑啦。我自己本身同阿曾鈺成打官司嗰件案，其實就已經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例嚟嘅。係咪個法官話唔審件案，跟住猛咁講意見？我未見過咁差嘅判決。即係自己話唔俾 leave， 跟住就喺度再講，就話根本你個梁國雄議員就係攞嚟搞嘅啫嘛。你 Bills 嗰個制度，你唔攞嚟審，你仲講咩咧？咁拙劣嘅法庭嘅判決，我輸錢唔緊要。如果嗰個法官係覺得呢件嘢重要，咪審咯，係咪？普通法係咁噶嘛，係咪？而且第二個問題，而家我去監察嗰個立法會嘅主席，我有基本法嘅權限俾佢冇咗，佢可以唔審噶嘛，咁都得。所以我就極之對啲法官係冇尊重嘅，根本老實講，即係佢唔值得我尊重。咁就所以咧，我就只有一樣嘢，我就傾向逢係有質疑嘅嘢咧，我哋都要睇一睇。但係當然，我哋不能夠逾越嗰個基本法俾我哋嘅權限，呢個係一個起點嚟嘅。即係如果你逾越咗咧，就冇啦。咁所以我就冇乜研究啊。今次知唔知開會？如果我哋有咁嘅權限去睇下霍生嗰個委任係咪我哋有啲嘢做嘅咧？我2萬個400%贊成。因為我好坦白咁講，我門外漢嚟嘅，係咪？我都唔係，我又打得官司多啫，我冇受過呢個法律嘅訓練。所以我自己個意見咧就係、真係我要真係問下呢個立法會嗰個法律顧問嘅意見，即係我哋可唔可以做呢樣嘢？如果係唔得嘅咧，咁啊梗係唔做得啦，因為要改制先做得啊嘛。我哋嗰啲意見就即係講，其實我自己覺得有個奇怪嘅現象咧，就係陳兆愷法官咧，咁佢審咗咁耐係呢個常任嘅，咁佢而家變咗非常任，咁霍生做咗常任，你可以話係一個即係替代呢個吐故納新嘅方法，但係你都要有個即係公信力㗎嘛，係咪？即係點解會係咁咧？咁我覺得呢個問題咧，我自己我就自己表達意見，好希望即係馬道立，我唔知係馬道立做啦。如果馬道立委任霍生嘅時候，我真係好希望佢講講點解係咁樣。咁馬道立係咪即係我哋可唔可以叫馬道立嚟呢度講咧？適唔適宜叫佢嚟呢度講咧？或者係咪馬道立先生自己寫咗俾我哋睇，然後我哋再去問佢咧？呢個就我唔識啦。我就委託我希望主席咧能夠轉達，即係記低我嘅意見。我嘅意見係非常之強烈嘅。係，多謝。